我哋睇個金地四其實20同3期樓王單位兩梯3戶，入門咧就見到廚房，佢南北通雙陽台。右手邊咧仲有一個入戶花園。咁梯嘅開間咧，佢都已經去到4.2米啊。咁跟住佢4房，呢邊有一個房間。咁你多功能啦，你做書房都可以瞓都得。咁呢啲佢就亦都係南向嘅，呢個仲有一個呢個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入邊仲有一個洗手間。就等於咧，佢呢一個戶型咧就係4房3個衛生間。呢邊仲有一個小朋友嘅房間，老人家瞓都得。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你都可以睇下，即係你個廳有幾大，佢主人房亦都有幾大，仲帶埋浴缸添。呢一個示範單位咧，佢就係擺晒啲家私嘅。咁我哋對面嗰間咧就係01，咁01嘅嗰間咧就精裝修嘅交標，即係就單有硬裝，其他係冇嘅。呢一間咧就係交樓標準啦。咁咧即係佢啱先嗰間咧，佢個廚房同埋呢個陽台咧，佢就有少少改動，所以咧你睇起身即係嗰個餐廳就冇咁大。咁呢度咧就佢就嗰間咧就通咗陽台。咁我哋就可以望翻個游泳池見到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睇下個房間。咁房間就其他部分咧就冇咩改動，就係咁嘅啦。咁交樓標準就空溜溜嘅，就係咁。咁即係買翻嚟入邊嘅家私電器，咁你就自己配咯。咁中意買點樣嘅顏色嘅，就買點樣嘅。咁佢兩梯3戶，01、02就係141。咁我哋就睇埋03戶型。03戶型就120個方，亦都係4房。我哋睇下，咁呢一個單位咧就好得意嘅。咁佢消防門入嚟咧，仲有呢一忽咧就送嘅，可以擺下垃圾嘢。呢度咧就120嘅。咁呢間咧佢就冇話交樓標準。咁佢就亦都係樣板房擺咗啲嘢。咁呢間房間咁睇到呢度咧，佢就計面積嘅。呢一邊咧，佢係唔計面積嘅。咁你做衣帽間呢邊瞓人都得，都冇問題。呢個主人房一個套間。咁呢個120個方嘅主人房咧就會細啲。咁佢有封陽台。咁我哋分過嚟呢邊睇下房間，幾好嘅。衛生間個房間。咁120個方嘅4房，佢就2個衛生間。140嘅就3房4房3個衛生間，2個套間。咁呢度咧，如果係港澳人士咧，佢仲可以帶車位嘅，帶兩地牌。呢間亦都可以睇到游泳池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咁就聯絡係咁，拜拜。